40蚊比較少喎。點解好多嘢都我接受唔到嘅而家？可能係我冇錢，我先接受唔到。貴咯，錢好貴。以前買15蚊都夠食㗎，啲牛雜喺街咯，10蚊都唔使啊，差唔多5蚊8蚊。街店加上好明顯都冇帶。最多10蚊咯，你咯。而家40蚊都唔夠食。時間。